好啦，第二條村呢條唔知咩村啦，呢種格局好似又好啲喎，涼爽又防止野獸。以前咁樣啊，設計得好呢個。頭先華人嗰個喺地下就唔係咁，上去睇下先。我要除鞋先進入去，除低個鞋先。呢個好似高級高檔啲咁喎。呢啲唔知咩族嘅。哦，有船長，對面有河有水。哦，佢房係分幾間嘅，呢間係即係有隱蔽啲嘅主人房啦，咁啲普通嘅家庭成員啊，啲仔啊女咪瞓呢啲咯。呢間應該係主人房啦，因為佢有格子啊嘛。嗱，呢架衣車我都曾經有過，屋企有過。上邊仲有樓頂冇上去㗎啦，上一層係擺嘢嘅屋頂。點解啲床擺中間呢？有錢人。唔係客廳，唔係個房應該就喺入邊。房就喺右邊呢個嘅，但係嗰個點解唔知擺中間？房應該就係入邊呢度嘅呢個先啊。唔係，嗰個係廳嚟啊嘛，點會主人房？呢個係房。呢間應該有錢人啊，有3層。係，唔係上邊嗰層唔係屋頂嚟嘅，嗰個支靈啊，天花嚟嘅，上面嘅天花嚟嘅。最特別嘅就係佢。